大家好，又到容易煮時間。今集同大家分享呢個叫做沙拉骨啊。其實沙拉骨一啲都唔麻煩嘅，不過花少少時間去做一啲功夫就係醃啦。咁至於買邊個部位咧？呢個就係真係一個係難題嚟嘅。咁其實我哋今次買咗呢個咧係肋排，咁係好高深啊！肋排同腩排又唔同啦。咁大致上分下，肋排就係一隻豬仔上面嗰部位，腩排就係喺豬嗰個肚腩嗰度一條條嗰啲嚇，即係上下個分別啦。咁我哋今次就係買咗呢個肋排就喺上面，咁變咗咧就會楞住多咗少少肉。首先買翻嚟咧，洗乾淨咗佢先。咁洗乾淨咗之後，咁你睇下大家睇下，佢係因為有黐住隻嚿骨頭同埋連埋肉。咁如果我成嚿去煮嘅時候咧，會花好多時間。咁如果我自己建議就將佢開咗佢，咁變咗啲小朋友或者唔會咬骨嘅，就可以俾嚿肉去食咯。或者大人可以咬個骨頭個位咯。嗱，咁我哋首先買翻嚟之後洗乾淨咗佢啦，同埋記住啊，揸乾水嚟㗎。嗱，咁點切咧？咁呢度連一個骨頭㗎嘛，咁我哋將佢開半，連埋一嚿肉咁樣開半。嗱，咁咪變咗一個骨頭，就加埋啲肉啦。嗱，整好切好晒之後，咁我哋就開始醃啦。一茶匙砂糖，俾一茶匙生粉，兩湯羹豉油，跟住再加3湯羹水，攪勻。嗱，好啦，攪勻之後咧，我哋就倒落去啲排骨度醃。至於醃幾耐咧，我就同大家講過啊，醃食物咧最少都要半個鐘頭，咁啲肉咧先會吸收到，同埋容易會入味啲。當然啦，時間越長梗係越好啦。咁我哋咁樣將佢醃勻佢。等到差唔多吸收晒啲水分啦，咁我哋就可以俾少少麻油佢。嗱，大家睇下開始冇晒㗎啦，係嘛？開始吸收晒啲水分啦，冇晒嗰啲醃料。咁我哋大家記住洗排骨，洗完之後咧，記住一定要揸乾水。嗱，記住係揸乾啊，唔係抹乾啊。如果你抹乾嘅話，只係表面上抹乾咗，其實啲排骨裡面就有水分啦，所以就會好難吸收到啲醃料啦，咁就難啲入味同花好多時間。咁當然啦，你再去更加好味道啲嘅醃耐少少啦，但係最少都要半個鐘頭至1個鐘係最好嘅，最少啊嚇。如果想入味啲嘅，醃咗2-3個鐘啊，甚至乎擺到一晚過一晚夜都可以。嗱，咁而家大家我哋吸收晒啲汁就咁，我哋最後點啊？記住俾啲麻油。如果冇麻油嘅話，可以俾油都得。嗱，咁我哋唔需要太多啊，俾少少啊，淋一淋少少。睇下嗱，好啦，我哋醃好之後就喺度等啦。嗱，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等佢騰有時間，我去準備個醬汁啦。咁沙拉骨嘅名副其實一定係沙律醬。咁通常我自己個比例嗱，即係隻牌子嘅味道會唔同嘅。嗱，至於我哋用卡夫咧，卡夫係比較酸少少，係啊。另外一隻就頂好嗰隻係比較甜啲。咁呢個卡夫酸啲，如果自己大家中意食偏酸嘅，咁嗰個比例就多啲啊。咁暫時我嗰個俾個比例就1:5。咁我哋今日用咗80 gram 嘅沙律醬，咁即係俾16 gram 嘅煉奶。嗱，咁樣個比例就大家要自己調校咯，因為有可能有啲人中意食酸啊，有啲人中意食甜啲啊嘛，係咪？咁通常我暫時就係1:5嘅比例。咁我哋將佢攪勻佢先啦。如果大家好中意食更加酸啲嘅，就或者可以加少少醋，因為始終沙律醬嗰個酸度咧唔會話係好酸。如果係比較中意食酸啊，就酸酸地嘅沙律醬味嘅，我而加啲蘋果醋。咁我哋而家就等一陣，去飲杯茶，等佢半個鐘之後先開始煮。OK。嗱，咁我哋醃咗一段時間啦，咁我哋而家就開始。當然喺屋企咧，我哋唔會用咁多油嚟炸噶嘛，咁我哋就話要用半
半煎炸嘅方式啦。咁我哋首先要將佢上少少生粉搭喺面得㗎，唔需要太多，輕輕拍一拍。嗱，我哋將佢上少少生粉得嘅，唔需要太多，仲要勻勻。我哋上咗少少粉之後，咁我哋就開始要燒紅個鑊，要俾多少少油啊嚇，要半煎炸。嗱，至於同埋咧，因為啲骨太厚啦，所以我唔建議用好大火，慢慢要用中火去煎炸佢。嗱，我哋會俾多少少油俾半煎炸。嗱，我等個油滾咗啦，我哋先開始慢慢再生細少少嘅火，即係燒紅咗啲鑊同埋啲油滾啦，跟住我哋生細少少火嘅慢慢去煎炸。嗱，大家睇到出晒煙啦，好似我哋開始生細少少個火啊，冇太大咯，生翻細啲，咁你就開始抌落去。嗱，大家都知道，因為豬肉咧，豬肉一定要熟啦。所以如果你太大火嘅話咧，有可能已經係燶晒，裡面都未熟。咁我哋話你生細少少嘅火，中火就慢慢煎炸佢，炸到佢熟先。嗱，我睇下佢炸咗差唔多嘅時候就開始反啦。嚟睇下呢邊開始已經金黃色㗎啦，已經炸到。咁我哋開始反轉佢，再炸埋呢邊。嗱，大家睇下，我哋可以炸到開始變金黃色嘅時候，咁我哋可以試下開翻大少少個火，大約大火滾油炸多佢1分鐘，咁我哋就可以熄火撈起啲骨，因為豬肉咗一定要確保佢熟。嗱，咁我哋已經大約炸到1分鐘啦，已經有多啦，咁我哋好啦，嗱，我哋而家咁樣熄火，將啲腩排撈起去，因為已經係熟晒。如果大家驚唔熟咧，可以攞嚿最厚嘅嚟剪開去睇一睇。所以其實好多人唔會喺屋企煮沙拉骨嘅麻煩就係炸嘅問題。洗乾淨就鑊咧，就開始煮嗰個沙律個汁噶啦。嗱，咁其實咧本身個沙律汁咧都係會有油嘅，咁我哋唔需要俾油。燒紅咗之後，我哋就將佢生到最細火。咁佢將個沙律醬倒入去，大家睇下，我哋要校到細火，慢慢煮翻溶佢。我煮翻開之後咧，咁我直接將個沙律，將個排骨倒翻落去。記住啊，千祈唔好開太大火，因為太大火嘅話咧，個沙律醬就會燶，好容易。大家睇下，將個汁煮溶咗，兜埋，咁我哋就可以熄火上碟。大家睇下，係咪好容易整咧？大家記得試下整，同埋分享俾朋友啊！當然記得 like 我 Facebook 專頁啦嚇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